我哋跟住咧會同大家咧就用例題第5同埋例題第6咧就睇一睇咧就係最簡單嘅二次不等式點做啊。嗱，雖然話係最簡單嘅，咁但係咧我哋都必須要強調呢一件事。咁咧就 x 二次隔離呢個嘅領先係數咧必須要係正數。咁啊，其實題目俾咧就應該10條有9條都係㗎啦。咁如果萬一唔係點算啊？好簡單啫，你將佢全部移翻晒另一邊度，喺另一邊度做就可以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一陣間第7、第8都會涉獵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度咧就唔理呢件事先，得唔得？好嗱，咁我哋嘅做法咧就有啲似二次方程啊。咁我哋必須要咧有一邊係0嘅，咁係0嗰條就唔使搞啦。咁唔係0嗰個咧就將佢搬一搬位啫。咁啊，正12變負12。好，然之後咧，真係同解二次方程冇分別啦。咁啊，當呢度係等於啦。咁我哋跟住會撳 formula 01嘅。咁好快脆咧就撳到兩個數字-3同埋正4嘅。咁我哋做法咧，其實跟住都係有啲似前面解複合不等式噶啦。咁我哋會畫數線啦。咁啊就將呢兩個數字咧就填翻喺條數線上面嘅。咁-3就前少少啦，4就後少少啦，得唔得？咁啊，我知道大家中3學嘅時候咧，就通常會係畫個0嘅。咁啊，其實幅圖就俾自己睇嘅啫，咁啊唔會計分嘅。咁所以你畫唔畫個0喺適當位置咧，其實都無關痛癢噶啦。好嗱，跟住咧有少少麻煩嘢嘅。一陣間咧，我哋要喺幅圖上面咧就標示個答案。咁我標示個答案個部分咧，其實就同題目呢個大個細個嘅符號有關。當然啦，得唔得？咁問題咧就係點寫嘅啫。OK， 嗱，我哋首先做啲外圍嘢先嚇。咁我喺呢兩個數字上面咧就畫兩條電燈柱，咁然之後裝翻燈膽。咁如果呢個有等於嘅話咧，咁我就油黑佢；如果冇等於嘅話咧，我哋就空白，乜都唔使填色。好嗱，頭先講個最麻煩嘅位置就係呢度啦。嗱，記少少爛 gap 啫。嗱，而家呢度咧係大個嘅，咁啊先睇4嗰條電燈柱先。咁啊問下自己，對於個4嚟講，究竟右手邊嘅數字大啲，定係左手邊嘅數字大啲？咁當然右手邊啦，係咪？咁右手邊係5啊、6啊、7、8，咁嗰啲數字係會比起個4咧係大啲嘅。咁所以咧，對於呢條電燈柱嚟講咧，我哋係要佢嘅右手邊。好，但係另一邊咧係有啲尷尬位嘅。咁我哋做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當睇唔到個符號，佢之後嗰個數字係-4嚟嘅。再之後個數字咧就係-5嚟噶，咁我哋全部都當睇唔到個符號，咁即係話咧，我哋睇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當佢係3、4、5咁嚟睇。咁而家我哋問題大過，咁同頭先嘅解釋完全一樣。咁我哋要大過個3，咁大過3咧係啦，咁應該今次咧就如果唔睇符號嘅話咧，咁應該係要揀佢嘅左手邊。左手邊，因為呢邊咧，如果唔理符號嘅話，順序就係4、5、6、7、8，係比佢大嘅。嗱，呢個位置係比較麻煩少少啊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畫翻兩個方向俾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係啦，頭先解釋咗啦，4嘅就揀呢邊，咁啊指喺呢邊啦。咁-3咧就調翻轉指去另一邊。咁啊，建議大家咧就好似之前我哋做複合不等式咁啦，咁我就係啦數街啦。咁因為而家係同一條不等式嚟嘅，所以我哋就用翻同一個方向嘅陰影提醒自己啫。好，最後啦，咁呢啲全部都係外圍嘢嚟嘅。嗱，撳機外圍嘢啊，幅圖係提醒自己點做嘅啫。最後要寫答案啊嘛。好，寫答案咧係麻煩嘅。OK， 嗱，我先睇第一條電燈柱先。咁呢度咧描述緊個未知數 x 同埋個3之間嘅大細關係。嗱，咁今次咧唔係抄呢度啊，因為我哋頭先已經係用咗佢咧嚟幫我哋決定究竟揀左定揀右噶啦。咁而家對於個3嚟講咧，我哋決定咗揀左手邊嘅。OK， 嗱，我哋跟住嘅做法咧就係抄呢個箭嘴頭嘅，得唔得？嗱，呢個箭嘴頭係咁畫嘅，咁我哋就將呢個咁嘅樣咧就填翻喺呢一度。得唔得？真係照 copy 落去嘅啫，好完成啊！咁跟住咧，你就望翻題目。如果題目有等於嘅，咁我哋就呢度加翻等於啫。如果冇嘅，咁就唔使理佢啦。咁於是咧4嘅做法完全一樣。咁我哋係留意翻個箭嘴頭啦。咁今次係畫成咁樣嘅，咁我哋就將呢個成個照吸落去呢個位置度。好，完成啦。咁同樣地有等於，題目有等於嘅，我哋就寫翻等於。好，最後完成晒之後咧，咁中間有個連接詞嘅。
係嘅，我明嘅。咁而家咧，基本上呢啲數咧都應該考嘅機會就好渺茫啦，即係要你寫個答案啊，即係通常都係選擇題啦。咁但係咧都希望大家記住，中間有個連接詞嘅。咁我哋頭先有講過啊，其實個成個流程咧係有啲似做緊二次方程式㗎。咁如果大家中四第一個學期第一課書學得好嘅話，咁你應該知道呢度寫咩㗎啦。其實呢度寫出嚟啦 ，OK 得唔得？咁就係個或字，或字。咁呢個字咧，其實喺你前邊嘅複合不等式咧都出現過噶啦。咁我哋前面做嘅兩個情況，一係就或，一係就及。咁呢度咧就攞咗個或字嘅。好，咁做完晒之後咧，其實呢啲全部都唔使寫噶啦。咁我哋全部咧草稿嚟嘅 OK，咁我哋 delete 晒佢啦，得唔得？咁我哋淨係要，其實坦白講句啊，淨係要呢句嘅啫。得唔得？咁呢度第二行咧叫做話，咁其實係做二行提醒你點做嘅啫。好，完成晒啦。咁第六條咧大同小異啦，咁我可以快脆少少啦。咁啊第一時間撳方面01啦，撳兩個數字啦，畫數線啦，細嘅擺後邊，一嘅擺前邊咁啦，得唔得？咁今次咧就麻煩少少啊。咁如果咧我哋個題目係細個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個揀嘅範圍嗱，其實相反嘅啫。咁啊，建議大家開始學嘅時候咧，就背死一個先，即係背死咗頭先呢個情況先，就係揀嗰兩個數字外邊嘅位置作為答案。咁細個咧就調翻轉啦，咁咧就係啦，細個啊嘛，即係如果你喺呢度畫電燈柱嘅話咧，細個佢咁嗱，頭先大個就揀右手邊啦，咁而家就要揀左手邊啦。咁頭先呢個情況一樣啦，如果你唔理個符號嘅話咧，咁就係揀佢嘅左手邊啦。咁而家因為要細過佢啊嘛，咁啊調翻轉揀翻去右手邊。簡單啲嚟講咧，就係夾住 ，OK， 夾住啊。咁啊同樣地落兩條電燈柱啦。咁我哋懟晒兩支箭嘴入嚟，夾住喺入邊呢個範圍係我哋而家呢個細個嘅不等式嘅答案。咁寫嘅時候咧係尷尬嘅，咁個做法咧俾啲爛 gap 大家。咁你呢個範圍入邊咧，掃個陰影之後，任何地方你中意嘅，求其篤個 X 喺度。咁而家呢度咧三個嘅順序就係呢個最細啦，呢個夾咗中間，一就係最大嘅。咁咪就將佢哋嘅順序寫喺度，得唔得？咁我哋寫好咗個順序之後咧，咁呢個嘅符號咧係非常吊詭嘅。咁頭先我哋有講過嘅，其實係抄緊呢個箭嘴頭噶嘛，其實係㗎嚇。真係㗎，咁你對翻 x 同1嘅關係係真係抄足晒嘅，得唔得？好，但係呢個後邊嘅位置咧，你見到佢好似調轉咗嘅咁樣，係有啲尷尬位嘅。因為我哋頭先我哋畫呢條電燈柱嘅時候咧，我哋係用呢個負5/6做主導嘅，咁佢係咁樣畫，然之後 x 先寫俾中間啊嘛。咁但係我哋寫答案嘅時候，當然係寫翻 x 做主導啦。得唔得？咁簡單啲嚟講咧，就係寫好咗前邊，寫好咗前邊之後，咁後邊咧就照跟。嗱，徒仔記住啊，無論聽唔聽得明，背唔背到，背死咗呢個先。呢個情況好似 嗰啲 emoji 咁樣嘅，或者調翻轉咁畫嘅，呢啲咁嘅括號嘅寫法，同一行入邊咧係必定錯晒嘅。咁你記住咧，係一定要同一個方向嗱，同一個方向喺度啊！記住啊，同一個方向，一係就細個咁樣嘅。咁呢邊唔同啊，同學仔，因為呢邊咧中間攝咗個或者喺度啊，另一樣嘢嚟嘅。OK， 好，同頭先嘅解釋一樣啦。完成晒之後咧，咁我哋就係咯，即係呢啲唔要噶啦。咁我哋就即係當係草稿啦，拆咗佢就可以啦。咁我哋咧就淨係要第一同第二句兩句就可以啦。好，最後，咁請大家咧就記一記呢兩句口訣啦。咁如果係大個嘅時候咧，咁我哋撳完計數機，有個數字細啲噶嘛，有個數字大啲噶嘛。咁我哋就話咧就係你個未知數 x 要細過較細個數字，中間係或字好重要啊。或者 x 咧係要大過較大嘅數字。咁如果你個題目本身係細過或等於嘅話咧，咁你寫出嚟嘅時候咧就俾呢兩個大細夾住嘅，得唔得？